喺好耐好耐以前，有個叫小鏡嘅小罪人。佢雖然升得唔高，但對眼好似星星咁閃，裝滿晒智慧。嗰陣時，大地灰蒙蒙，大家生活得好辛苦。小平同志攞出一塊閃閃發光嘅魔法地圖，同大家講：唔理係黑貓定白貓，捉到老鼠就係好貓。佢用手指喺南方輕輕畫咗個圈，嗰度即刻變咗個金光閃閃嘅大花園。佢仲帶大家拆掉圍牆，同全世界交朋友。慢慢工廠開工，高樓好似竹筍咁生出嚟，每個人屋企都有香噴噴嘅飯食。小平就喺春天嘅微風入面，望住呢個五彩繽紛嘅世界笑。佢教識我哋，只要夠膽去變，春天一定會嚟。